同阿星爺合作過啊，咁佢響片場係咪暴君咁樣嘅啫？喂，東哥啊，喂，你同阿星爺合作過啦，咁佢響片場係咪暴君咁樣嘅啫？喂，堂哥，咩你同我同佢都合作過嘅，係你同佢合作過應該係叫霹靂先鋒係嘛？我係嘛？咁但係佢係咪暴君咧？佢未有資格講嘢嗰陣，咁但係到我哋拍合作嘅時候咧，我啊覺得唔係暴君咯。嗱，可能有啲人咧，即係導演咧，係構思佢自己嗰個畫面係點樣嘅，佢就一路遮住嘅啫，左右睇唔到嘅。你唔好阻住我，睇我唔到，睇唔到。睇我唔到啊！我同佢合作咁多戲入邊，我覺得話佢好多有商有量啊！包括一場戲，阿東你點講啊？呢個時候我耶穌打救你啊！得啦，你講啦嚇！佢話你真係當我耶穌啊？咁咪點啊？咁咪因為大軍先救到佢啊嘛！哦，就係咁樣。即係自己爆㗎啦啲嘢，好多對白都係㗎啦要爆。我係黃俊棠，呢度係棠哥揾老襯，下期繼續睇下揾邊個老襯。熟人介紹話你手腳快，價錢公道。係咪想 check 爆房啊？唔係，我係想揾人，邊個啊？我想揾嗰個唱歌做戲飯店嗰個。